OK，我想問問先，有幾多個係做緊治療嘅？OK，做緊有乳癌有相關嘅治療，有幾多人？OK，好，幾多個康復咗嘅？OK，咁冇舉手嗰啲係咩啊？路過嘅。OK，咁路過又唔同講法噶咯喎。OK，好，咁因為其實我好多我要睇下講乜嘢係咪？因為 OK，好，咁我可能 focus 多啲喺康復嗰度啊，好嘛？OK，好，今日嘅內容啦，營養嘅重要性啊，呢個都唔需要特別係啦，大家一定會知道，因為其實我好緊張喺營養方面，就係究竟你啲人成日都問一個問題嘅，我食得啲乜嘢？唔食得啲乜嘢啊？係嘛？咁我希望一陣間19分鐘之後咧，解答到呢個咁複雜嘅問題，好嘛 ？OK， 食得啲咩？唔食啲乜嘢 ？OK， 咁但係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你打緊仗嘅時候，你需要嘅係士兵。士兵未必係全部都好，未必全部都好強壯，但係你點都多個士兵，永遠都好過少一個士兵嘅。記住呢個 concept 先嚇。OK， 咁跟住唔同階段有唔同嘅需要啦，係嘛？咁一陣間會希望解答一啲迷思啦。究竟食嘢裏邊，頭先有人問咖啡啦，係嘛？咁我可以希望講一講。其實呢個唔覺啦。今日會我可能飛緊啲 size，因為有啲都未必係啦，需要今日 cover 到啊，因為個做緊治療嘅唔多啊嚇。OK， 咁係啦，喂，咁做緊係啦，呢度特別重要嘅就係你要點樣 make sure 你自己。即係營養點解咁重要？其實頭先講啦，你係打仗啊，你個士兵有冇足夠士兵咧？同埋你康復咗之後有啲乜嘢？一陣間都會提到，最尾有幾張 slide 提到有啲食啲乜嘢嚇，有幾樣嘢，大家一陣要影相嘅喎，唔係影我啊，係影嗰度嚇。OK， 好，咁治療嗰啲就全部飛晒去啦，因為治療嘅唔多，一陣間可以答，反而一陣間可以留低答有關治療嘅問題，好嘛？治療期間最緊要嘅其實兩樣嘢啫，就係你嗰個蛋白質同埋嗰個卡路里係要比平時多嘅，重點就喺度啦。OK， 咁一陣有咩可以問我咯，好唔好？咁我飛咗呢段先。蛋白質嘅來源咧，今日我會講好多素食嘅嘢嘅。咁呢啲係一啲蛋白質素食者嘅來源啦，咁一陣間可能都會提一提，究竟喂素食者對於乳癌嘅患者係咪好啲咧？咁係咪呢個都係而家比較 hit 啲嘅話題嚟？OK， 咁啊呢個比較一下啦。喂，成日啲人都會講喂食素唔夠營養喎，係咪？尤其是做治療咁唔得㗎喎。咁我舉個例子先啦。嗱，因為你當冇咩肉都好啦，係咪？約莫個蛋白質咁上下100克幾多咧？即係一個手掌心啊！大家嘅手掌心，係啦。咁喂，有啲人即係唔係肥啦，有啲人隻手係有福氣啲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小心講呢隻係有福氣啲噶嘛，咁就會厚啲嘅。咁其實唔緊要，你記住約莫你自己手掌心，或者麥當勞漢堡包唔係喎，而家啲漢堡包又要係咪？又除咗加甜蟲又會細塊啲係嘛？咁約莫嗰啲 size 就係100克啊，好嘛？OK。咁你如果咁樣嘅時候，我唔食肉嘅話，咁如果食素嘅咧，其實有好多例子。呢度簡單舉啲例子，其實已經有翻咁多嘅蛋白質。我舉個例子啦，可能係一啲乳酪啦，加一啲嘅杏仁啦，加一啲嘅南瓜子啦，係嘛？天貝啦，或者另外一個呢度咁樣已經有30克嘅蛋白質㗎啦。其實一個人正常需要咧，講緊大約60至80克一日就夠㗎啦。OK， 如果女士其實你按住 high side 80幾90就已經夠晒全日啦，唔係一餐全日啦。OK， 所以有嗱呢個蛋白質嘅重，呢個蛋白質嘅分量，呢個係嗰個食物嘅重量，搞清楚嚇。咁所以其實你食蕎麥麵。跟住有啲嘅枝豆或者豆腐咁雞蛋一隻，咁其實已經等於咁多啦，好嘛？好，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先。呢度望落去，咁咪講個素食啊嘛，主要嚇。咁呢個係一個55 kg 嘅女士啦。咁佢個蛋白質需要，因為
比平時高啲嘛。呢個乳癌患者1.3至1.5、1.3 72克嗰個嘅需要嘅蛋白質嗰一日。咁你而家呢度望下咧，其實佢已經有85克嘅蛋白質㗎啦。我問呢個大家問題，呢度望落去係咪一個健康嘅飲食？一日你望清楚，我咁樣問得你㗎，有陷阱啦，係咪？係咪好似好健康啊？爭啲乜嘢啊？嚇，冇肉嘅，冇肉嘅，呢個係全係素嘅。犀利喎！大家竟然冇瞓覺，食完嘢都嚇。蔬菜係咪唔夠啊？得個啲咁多。生果咧係咪好少喎？其實一日我哋裏邊咧食嘅嘢咧，無論你食肉又好，食素又好，你個蔬菜同水果緊要。點為之足夠咧？蔬菜同水果嗱，無論你係做緊治療啦，或者康復咗啦，或者一個路過入嚟坐喺度嘅人咧，你希望健康嘅飲食咧，其實你都一日食2碗菜。記住2碗菜，2至3個生果嗱。但係如果你做緊治療嘅時候，某啲生果就未必啱食嘅，因為可能要批咗皮啊嗰啲先至好食嚇。OK， 咁2碗菜係咩意思咧？啊，唔係酒樓嗰啲碗仔啊，係即係屋企正常飯碗嗰啲碗。係啦，唔係碗仔，2碗，即係話晏晝有一碗，夜晚有一碗，咁就唔好係同一款蔬菜喎。即係晏晝食完西蘭花，夜晚食咩啊？菜心咯，係咪？係嘛？明唔明啊？起碼2種，最少2種嘅。一日食幾多啊？2碗嘅菜，2至3個生果啊。咁你加埋落去咧，你就 very good 啦。果糖又另一個話題係咪？話呢度開落去就，我真係唔夠時間講。咁其實果糖係大家唔需要擔心嘅，2至3個生果，除非你有糖尿病，嗰個稍後再處理。正常一個健康人咧，你食生果唔好有一個錯覺，就係話好高果糖。你唔好忘記生果裏邊有好高嘅抗氧化、好高嘅纖維，嗰啲係幫你緊要過你要好擔心嘅果糖，得唔得？所以生果係要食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唔好食3隻香蕉喎，你都係食唔同嘅種類啦，係嘛？咁應該會提到食邊啲生果對乳癌會好啲嘅，好冇？好啦，呢個講完啦。好啊，治療期間副作用我飛啦嚇，因為呢個今日好少治療嘅中嘅患者。好啦，康復後啊，講多少少。康復後咧，我哋要特別呢幾張，我覺得可以大家認一認嘅。世界癌症基金會嘅出嘅一個建議，康復咗之後，嗱 focus 係乳癌嘅康復咗，有啲咩要特別小心要做？點樣避免復發？係咪個個都唔想復發？第一樣嘢，體重控制。首先你最好避免肥胖 ，OK？ 避免肥胖，做運動啦，呢個唔使講啦，必須噶啦。食一啲高纖維嘅，其實頭先講咗㗎。如果你做到幾多碗菜話？2碗，幾多生果話？係2至3個生果，咁唔係西瓜為之一個生果嚇。OK， 搞清楚先，即係蘋果咁嘅 size、橙咁嘅 size 就為之一個生果。咁啊唔係喎，我食奇異果細嗰啲咁嘅，咁啊2個奇異果就約莫係一個生果。OK，concept 就係蘋果咁嘅 size 為之一個生果。OK， 好啊，繼續啦。所以高纖維已經解決咗啦。食多豆類嘅話，呢個就好大問題啦。好多乳癌患者擔心豆類，一陣間我再講多啲嚇。同埋最新嘅研究我睇咗，高糖同埋高脂肪嘅嘢嗱，脂肪你見到啲相咧係有原因擺呢啲相落去嘅。OK， 係呢啲脂肪喎，得唔得？係啦，有人睇到反式脂肪啦，或者一啲咩薯條啊，啲即係啲煎炸嘢啊，啲煙肉啊，同埋肥牛啊嗰啲嘅脂肪喎，唔係牛油果嗰啲脂肪喎。牛油果啲脂肪可唔可以食啊？可以食嘅嚇。OK， 咁酒唔使講啦，係嘛？呢6樣嘢大家記住嚇。另外啦，呢個咧都係好緊要嘅。講緊呢個美國癌症
基金會裏邊專係講俾乳癌康復者聽，有4樣生活嘅指引要留意。呢張嘢我就係 download 㗎嚇，你上去個網去抄到㗎啦。咁我譯咗佢變咗好多文字嘅中文啦，講俾大家聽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體重係要留意嘅。OK，都講咗啦，即係唔好肥胖，盡量 keep 翻正常嘅體重。運動明白啦，要做幾多運動咧？康復咗之後應該做幾多啊？一個星期150分鐘中至強度帶氧運動啦嚇。食嘢啦，嗱豆類啊，大家好擔心嘅嘢。豆類咧，其實佢呢度係呢個美國癌症基金係建議大家可以食豆類嘅。OK， 唔好有一個錯覺話唔食得豆類。而家即係呢個係10幾年前我已經話食得㗎啦。咁而家再多啲研究講咗，其實係冇一個風險嘅。嗱，我講多少少嗱，好多時咧豆類咧喺我哋亞洲人咧由細食到大啦，係嘛？好多研究最初做嘅時候咧，呢個都係啲外地即係啲西方地方做啲研究。佢哋開始食豆類嘅時候咧，係比較年長啲，同埋食嘅量好少啊。咁比起我哋咧嘅睇法就有啲唔同啦，因為我哋個 genes 啊、食嘅種類啊等等咧。咁而家啲研究我睇翻我哋亞洲人、中國上海做嘅研究啊，咁即係中國人啦最好啦。咁好大型嘅7萬幾人，咁睇翻佢哋呢班乳癌嘅康復者，佢哋繼續食豆類。正常情形之下食豆類咧，唔係話好多啊，亦唔係食一啲補充劑嚇，補充劑唔建議嘅。正常之下飲食食呢啲豆類咧，其實係減低咗復發率，OK， 減低咗復發率嘅。記住呢樣嘢嚇，所以唔需要擔心去食呢個大豆類嘅食物得唔得？OK， 咁你正常咁食得啦，唔好聽完呢堂書哇 Wing 講喎，咁我就日日食好多。我需要嘅係正常飲食，裏邊有豆腐啊等等，其實係已經幫到減低咗復發嘅風險。OK， 咁纖維頭先講咗啦，呢個就可以。OK， 體重呢度有啲又係好新嘅研究啦，上年嘅。咁呢個咁最主要，大家望落去都冇呢個問題啦，咁唔需要講。總之記住就係 keep 住個體重嚇，唔係肥啊，正常。咁呢啲好唔好食啊？呢啲就係頭先講過，如果大家有影到相，就係個6點裏邊嘅其中一點就係咩啊？減少一啲咩啊？呢啲咩脂肪飽和脂肪、反式脂肪嘅嘢啦，得唔得啊？嗱，椰子油都唔係健康㗎，大家要搞清楚。OK， 咁所以屋企用油咧，可以用橄欖油啊、芥花籽油啊嗰啲會好啲啦，煮嘢。OK， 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咁就好快啊！OK， 我時間咁特別 focus 一啲乳癌嘅患者，我哋有咩要留意咧？喺營養方面特別睇住啲骨質啊嚇，骨質密度你做完晒康復咗之後，你要留意嘅就係啲鈣質啦，啲維他命 D 啦嚇。鈣質嘅食物喺邊度嚟咧？咁呢個舉個例子啦，喺唔同嘅豆腐啦、芝麻嗱，芝麻會唔會即係見到呢一個芝麻糊？一定要講個故事俾大家聽。咁我一個病人，佢60幾歲，佢唔係乳癌，佢係跌親隻腳啊，咁斷咗，咁入去醫院啦，咁啊做治療咁。好耐嘅咧，病人我識咗，咁佢打俾我啦，咁我落去睇佢，咁話喂唔得喎，你快啲食翻多啲鈣質喎，咁即係補翻，即係希望即係愈合好啲啦。咁話好好啊，咁跟住我同佢講，喂你食啲呢啲啦，係咪啊？芝麻好，佢 OK， 咁記住喎。咁下次翻嚟再同佢傾偈嘅時候，佢話：哇，我屙到咧，好犀利啊！我話咩事啊？佢話：阿 Wing，你叫我食多啲芝麻啊嘛，黑芝麻啊嘛。咁樣跟住食好多喎，我話你點食啊？點可以食到好多啊？芝麻，佢話我沖水飲咯。哇，點可以沖水飲啊？咁難食嘅嘢，咁啊唔係啊，總之好咪食咯。咁跟住屙咯，咁所以好嘅嘢你都不能即係當水咁樣飲嘅，得唔得？OK， 唔同嘅豆製品啦嚇，呢啲可以大家諗下嚇喺你嘅飲食裏邊。但係你要記住就係你好多
你食咗好多高鈣，唔代表你吸收到啊！你吸收嘅鈣質只不過大約你50% 嘅啫。你食咗幾多？50%已經好。食得高鹽嘅嘢會影響吸收，食得多高動物蛋白質嘅嘢會影響吸收。OK， 即係話盡量減少好鹹嘅嘢啦，同埋好多肉類嘅嘢，得唔得？維他命 D 啦，點樣會有啊？嗱，除咗你曬太陽之外咧，啲菇曬太陽都有幫助喎。係啊，啲菇曬太陽咧，其實咧佢會吸收，佢會喺自己，即係你幫啲菇曬太陽嘅時候咧，佢其實會吸收啲維他命 D 嘅。咁係你會係吸收到佢嘅菇喎，即係吸收到啲維他命 D 喎，得唔得？所以啲菇係曬佢先得㗎，除咗你自己之外啊，要曬。好啦，今日或者5分鐘啊 ，OK。今日嘅主題其實就係講素食。嗱，素食好多人都好擔心，尤其是夠唔夠營養啦。你做治療或者康復之後，其實而家如果你問我呢條問題，乳癌嘅康復者食素有冇關係咧？如果你問我呢條問題10年前，我有 question mark， 但係而家今日我企喺度同你講，係減低咗你嘅復發嘅風險嘅素食。OK， 係減低咗你患乳癌復發嘅風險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十分鼓勵素食。咁我自己都係一個素食者啦嚇。咁唔係因為我素食者所以嚇，即係啲研究。我頭先我10年前我都唔敢講，而家今日我可以同你咁講。OK， 但係個問題就好多時點樣為之均衡啦？其實你好簡單啫。你想象下，你會食飯啦，你食生果啦，你只不過將啲肉類嗰 part， 唔係食啲紅肉。你可能食啲豆製品，再代替咗佢，咁其實就已經解決咗㗎咯喎。OK， 咁好處就好多啦，因為其實裏邊好高嘅抗氧化，你需要抗氧化減低你身體嘅啲自由基，係嘛？好緊要嘅，同埋減低炎症，係嘛？減少炎症其實係減少咗身體好多病嘅，OK， 包括癌症。所以你食多啲蔬菜水果同埋啲豆製品，其實係增加咗你嗰個嘅抗氧化功能，你自然就減少咗不必要嘅炎症。一個好新啦，今年嘅講緊2月嘅，其實睇翻如果你食素，其實係減少咗個風險啦，癌症嘅風險嚇。嗱，呢張相要影嘅。OK， 有啲乜嘢去預防我哋呢個嘅乳癌咧？呢度係2大，下一張都要嘅嚇。OK， 2大類嘅食物，十字花科菜、西蘭花知啦，乳甘藍都知啦，係嘛 ？OK， 綠葉嘅蔬菜、芥蘭呢啲可以食嘅，裏邊菠菜呢啲都可以食嘅，得唔得啊？OK， 嗱呢啲係 specific 係 for 乳癌㗎嚇。另外，頭先我都提過啦，一啲含高花青素嘅食物，一啲紫色嘅嘢，通常都係嚇。OK， 藍莓啦，係嘛？咁你 keep 住食咧，其實都呢度有研究睇到，就係你每個星期食2份嘅藍莓咧，其實減少咗25% 乳癌嘅死亡率。OK， 咁你諗下你自己有冇食啲紫色嘅嘢先？係啦，可能係啲莓類啦，嚇，得唔得？紫番薯啊，都可以啊。OK， 另外啦，頭先好提倡我講素食嘅重要啦，減少咗風險啦。減低復發嘅風險啦。其實呢啲嘢係要可以再提一提嘅，就係裏邊提到Omega-3啦，我哋要食多啲啦，係啦。咁Omega-3其實主要就係幫你減低炎症，OK， 減少炎症。我每日都會有食嘅，食奇亞籽啊、麻籽啊，都係我喺飲食裏面會有，同埋合桃啦。好，迷思，我1分鐘講咗佢。豆製品食唔食得？咁會唔會增加個風險？其實係唔會嘅，頭先已經講咗啦嚇，係唔會嘅。OK，咁呢度有啲研究24年嘅，咁因為豆製品裏邊咧有啲大豆異黃酮啦，其實係減低咗26% 復發風險。食幾多咧？每日60
毫克嚇嘅大豆異黃酮，大約2至3份啦，減少咗你復發嘅風險啊，可以。咁點為之1份咧？呢個就係舉例啦，係啦，你飲一杯豆漿就為之1份啦。呢度1嚿豆腐啦，係嘛？一啲大約1支豆啦，嚇乳酪啦等等，好嘛？咁即係你講係呢個講緊就係2至3份啊嘛。OK， 1日。OK， 好啊。斷食啊，有冇聽過斷食？即係會餓死癌細胞，不過你就要諗清楚，唔好唔食嘢啊！唔食嘢係餓死自己先至餓癌細胞。嗱，但係有啲研究咧睇到而家斷食有好多種啦，即係呢個係講唔食嘢，有啲係食嘢嘅時間嚇。如果你13個鐘頭唔食嘢 ，OK， 點樣13個鐘頭唔食嘢啊？哇，有啲迷惘，我見到大家個樣，13鐘頭唔食嘢。其實你哋晚瞓覺之前唔食嘢啫嘛，第二朝係咪啊？13鐘頭啫嘛，唔難㗎。其實已經減少咗復發嘅風險㗎啦。Okay？即係講緊就係其實你食嘢嘅時間唔好咁長。Okay？好啦，我諗總結咧就係素食係幫到減少咗復發嘅風險，食多啲嘅蔬菜水果，2碗嘅蔬菜一日，2至3份嘅水果，其實已經幫到大家好多。Thank you。